我都冇瞓過。小寶，而家我已經係你嘅人，以後你想點我都會照做噶。咁唔該你遞翻條褲俾我先。嗯。鎮定啊！哇，天光啦喎！唉，小寶，你過嚟啊！咩啫？以前個個都話我知吳三桂係個英雄，係個好人。我而家只知道英雄未必係真噶。我都係而家至知道，原來你係靚得咁交關。好肚餓，搵啲嘢食先。發生咩事啊？你已經有咗我8成嘅功力，身懷絕世武功啦。我身為絕世武功？本門武功一定要處子之身修煉，一室童貞，功力嘅8成就會同時輸入男方體內。而家我得翻2成功力啫。咁犀利？我想中你2錘試下力，你介唔介意？講笑啫，我點捨得？而家你同我好咗之後，你就係神農教嘅聖王，有責任為教眾報仇雪恨。揾邊個報仇？吳三桂同馮石範。呢2個唔使你講，我都會揾佢哋。偉大人啊，偉大人啊！喊咩先得噶？仲快啲講，唔講我殺咗你！公主，我得翻偉大呢個王子兄弟，我哋兄弟之情如滔滔江水，連綿不絕。就喺嗰晚，嗰晚點啊？我一個人打100幾人都保佢唔住，佢要你一手攬住佢，左手拉住佢右腳，右手拉住佢左腳，仲擰甩埋個頭啊！佢咪真係死咗？係。我疼真啊！噔噔噔噔噔噔，震到我入心啊！公主點解突然間咁好雅興嘅咧？你唔明，只有我同偉大人先至明。公主，我明唔明唔緊要，只係偉大人嘅手尾，我都好樂意啃嘅。唔使你啃，自然會有人啃。你出去吧啦。係，公主。參見多大人，免禮。謝大人。多大人，卑職等今晚喺官邸設宴，希望公主同大人賞面光臨。偉大人慘遭吧，我都冇心機食啊！節宴啦！卑職遵命。偉大人精忠報國，殺身成仁，我哋都同佢風光大葬。你預備啲金縷衣啊、金盆洗手啊，係卑職即刻揾咗劉師傅製造。都係唔使麻煩啦，節宴啦！仲有偉大人生前係最中意美女嘅，晚呢佢報夢嚟揾我，我都唔知揾咩陪佢，所以揾定10個8個美女陪我瞓啦。多大人真係想得周到，偉大人全係有知，一定會好感動。應該嘅，不過我為人咁正經，有成10幾個美女陪我瞓覺，都好難為我。做咩啊你哋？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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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知何年何月得償所望，得償所望，得償所望。你對得我住啊，多羅。得償所望，得償所望。哎呀！偉大人，真係天開眼啊！你冇死到啊！哎呀，我得償所望。識咗你咁嘅朋友，我點捨得死啊？係，偉大人。你都算夠義氣啊！偉大人，想當我壓咗你出去之後，我翻嚟晚晚都瞓唔着，晚晚都垂淚到天明，淨係記得2個字，然後我就刻咗喺手臂度，警惕自己。咁隆重，邊2個字啊？你自己睇啦。
報仇？冇錯，卑職讀得書少，唔知有冇寫錯字。應該就冇。呢兩個字就我日思夜想為大人做嘅，就係報仇啦。哇！呢個仲爸爸聲咁流，唔會係正話先挑上去嘅咋？唔係，挑就挑咗好耐啊。不過每一次興奮，佢就流噶啦。而家見到大人啊，當然要興奮啦，咁佢流咯。你攞住把刀有咩因由啊？邊個把刀啊？邊個把我手度？唉，我明。多龍，你果然係我嘅好兄弟，不枉我當日同你燒王子啊！大人明就好啦。唔爭再話多個秘密你知。好守得秘密。其實我係皇上派入天地會嘅反臥底，目的係接近陳近南。根據情報所得，原來天地會嘅人遍佈全國，就連雲南呢度都有佢嘅分堂。真嘅？所以我想多龍，你今次代替我出去走一趟。我？你而家嗱嗱聲行出街市，然之後咧就大嗌暗號，自然會有人帶你入去天地會嘅分堂。咩暗號啊？反清復明。咁大嘅不道嘢都講得？唉，同反賊聯絡，梗要用反賊嘅暗號噶嘛。我仲要喺你背脊度挑多個特別暗號添。仲有？有嗱，你陣間入到天地會，將會見到一個化妝成為朝廷大官咁嘅人，嗰個就係陳近南啦。你俾個特別暗號佢睇，佢就會交樣嘢俾你。咩嚟噶？係秘密。你係咪嘈住我唱歌先得噶？公主。反清復明。反清復明。反清復明。喂！哎呀！天地會分堂？唔係咁明目張膽啊嘛？韋小寶居然到咗昆明，呢個人蠱惑多端，唔可以輕視。父王，韋小寶三番四次羞辱下兒，如果唔將佢凌遲處死，難消我心頭之恨。你都懵嘅，佢而家係欽差大臣，殺咗佢等於係造反。何況我哋嘅兵馬糧草要一句先至齊，點可以為咗個小小嘅私人恩怨就誤咗大事？冇錯啦，世子。他日兵臨城下，我哋將韋小寶斬成肉醬，都只係舉手之勞，何必急在一時？你而家假假地都有駙馬，得閒去見下公主，氹下佢。而我哋呢，就假意籌備婚禮，等康熙呢個小鬼完全唔提防我哋有反意，明白未？下兒明白。馮老師，廣東有密事嚟，同我傾出兵嘅事，我唔想有咁多嘅耳目，你同我撤走後院大部分嘅侍衛。領命。咁出位，打正招牌都得，都冇生嘅。我喺天地會唔夠我哋朝廷鬥啦。反清復明，反清復明啊！反清復明。呢個係笪白蜜蜂，反清復明。邊個咁大膽？你邊個？化妝得幾似喎，成個朝廷命官咁，派嚟做臥底啊！暗號。咩暗號啊？反清復明啊！大膽！入嚟！喂，我自己有嚟噶，我有暗號寫咗喺身噶。反清復明，誓殺吳爭貴。而家你知我咩料啊？我知你老母！哎呀，冚家鏟有暗號都打！冚家鏟，你還拖！入嚟，有事啊！嚇我你都咁打先啊！入嚟啊！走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
我打你當我扭係嘛？即管放馬過嚟，同我打！攞命咩？等你反清復明啊！同我打，打到佢老母都唔認得。喂，反清復喺個王爺，天明公主由陰差委嚟陪同德元駕到。哇！打死人咩？哇！反清復明啊！反清復明啊！不知公主駕到，有失於迎。平身。公主都就嚟叫王爺做老爺啦。正所謂，王爺你隻眼啊！我啱啱唔小心撞到啫。人嚟，同我傳世旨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韋頓！救命啊！韋頓！貴姓啊你？我係多龍啊！我係多龍韋大人。亂講，多龍邊有你咁靚仔？同我拉呢個反賊去食身。韋大人。梗要啦呢啲。喂，你唔記得我同你叫雞咩？你真係多龍？係啊，大人。呢個人衝入我平生王府，仲大聲叫咩反清復明咁大逆不道嘅口號，就係反賊。唔係喎，佢真係多龍喎。大人，因何事毆打朝廷命官啊？佢係朝廷命官？係，梗係朝廷命官咯。就算係朝廷命官啊，口出叛逆之言都係殺頭大罪啊！但係佢自己都係滿人，冇理由反清，咪即係反翻自己。係啊係啊。多龍，你係咪俾人冤禮你啊？係啊，大人，我俾人冤禮啊，大人。仲話我冤禮你？你睇佢背脊紋咗咩字？睇過。冇咩嘢啊，翻咗一笪啫喎。哦，係你沒錯，啱啱明明係紋咗，翻清復明，誓殺吳三桂嘅。王爺，你咁真係想冤禮埋我啫？小寶，你點可以對王爺咁冇禮㗎？係。不如等我講句公道話好嘛？願聽公主高見。咁就梗係王爺你唔啱啦。多龍係欽差大臣，負責帶呢把尚方寶劍沿途保護哀家。如果佢用呢把上斬昏君下斬殘城嘅尚方寶劍嚟對付王爺你，咁就連哀家都冇法子噶啦。係喎，邊個冚家鏟就話打我？係你！喂，你冇亂嚟啊！係你打成我咁嘅。喂，多龍，冤有頭債有主，邊個打你，你斬嗰個好啦。喂，你冇亂嚟啊！攞你命！免死金牌在此，尚方寶劍都唔斬得。阿爹，你唔記得有免死金牌咩？吓，免死金牌？免死金牌？啊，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師弟御賜嘅免死金牌喎。斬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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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唔斬得？有金牌喺手真係唔斬得嘅，不過冇喺手嗰啲就。哦，父王，先嚟洗下先。阿仔，哇！你俾我啦，你咁都快你走先啦。唔係咧，你係平西王，佢唔敢斬你噶。唔係你俾我先啦嚇。俾我啊！我係咪俾我啊？唔玩啊！你想我斬邊個啊？俾我啊！哦，你哋冇金牌，正話打到好過癮咧！死啊！俾我啊！哎呀！仔，你點啊？駙馬，你點啊？人嚟，有，快啲扶駙馬休息。走。哎呀！我去睇駙馬點先。呢度冇事啦，翻出去。走。哎呀，駙馬，你見點啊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咁點算啊？不如我幫你睇下。唔係幾好嘅。傻啦，我哋就快係夫妻咯。嚟，我幫你睇下。急急急啲啲急你唔好亂嚟啊！嗱，我有免死金牌喺處㗎嚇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多統領，
人誰無過咧？唔打都打咗啦，不如就賠翻多少湯藥費算數啦。好橫掂打得唔係好傷，就賠翻50萬兩咧。咩話？咁當我冇講過啦，繼續。喂，俾咯。金刀玉璽，唔係，我唔知㗎。吳公三桂天命所歸，反清奪位即日登基，金刀為記，玉璽為憑。王爺，你唔關我事㗎，即分明係有人教俾我㗎咋，我絕對冇謀反之意㗎。對唔住啊！好驚啊！阿仔，公主，阿仔，你見點啊？阿仔，點解會咁㗎？阿仔，佢想侮辱我咪順手攞起把刀割咗佢咯。世子你實在太唔識諗，公主遲早都係你嘅人嚟咧，你何必急在一時咧？而家搞成咁，你叫我點交代得嘅？我好驚啊！你哋做得好。跟你學下嘢啫，我好驚啊！人嚟，老爺，公主就敬，送公主返妻房嚟休息。好驚啊！韋大人，出咗啲咁嘅事，係三季奸唔不幸，說三季招呼不周。今日發生咗咁多唔應該發生嘅事，如果我係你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公主，走。我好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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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爺，少爺未醒，召馮老師翻嚟，下令三軍戒備。參見王爺。英雄點啊？世子性命無患，但係要害受創甚深，恐怕由生以後都成問題。豈有此理！康熙嘅小子，居然派佢嘅妹同埋韋小寶嚟絕我吳家後代。好，我要報仇。你即係召集人馬，揮軍北上。王爺息怒，我方糧草未齊，兵源未足，如果貿貿然出兵，恐怕勝算不高。最好暫時忍讓，半年之後我叫你出兵就出兵。而家你係王爺，因為我係王爺啊！卑職不敢。你帶齊人馬，同我去圍攻妻鳳樓，將建寧呢個賤人同埋韋小寶碎屍萬段。